最近咧，我發現好多朋友咧腳痛，咁除咗喺大家上我嘅 SPA 堂嘅時候處理痛症嘅堂嘅時候咧，教咗大家咧放喺我哋嘅尾龍骨個位嘅旁邊嘅兩個位啦，令到啲血咧可以落到腳下，我哋八髎嘅位，等啲血咧落到腳之外咧，第二個咧我發覺好緊要嘅咧就係好多朋友咧嗰個腳掌咧係冇咗個彈性啊，因為其實前邊腳趾嗰啲位咧係一個好緊要嘅一個避震嘅狀況。咁然後咧嗰度咧，如果影響直接咩咧，就係我哋嘅臀啦，我哋個 pat pat 有冇力，咁同埋好多朋友咧，因為嗰個位有扁平足嘅狀況啦，然後影響到咧隻腳個嗰個膝蓋嗰個肌肉咧有少少扭嘅狀況，所以咧就當你傷咗腳嘅時候咧，你就好難好得返，又或者你嘅企姿唔係咁理想，係啦，或者你唔係好識用臀部嘅肌肉，咁咧今日咧我就想教大家一個好簡單嘅方法。好快脆啦，去提升翻大家個臀部嘅彈力㗎，好唔好啊？係啦，咁如果有啲朋友中意練下個臀有力嘅咧，就雙管齊下。咁做邊度咧？就係做大家隻腳底啦，係啦。咁腳底咧，我哋首先咧準備一條毛巾啦。咁唔單止自己做，我覺得咧老人家做係非常好嘅喎，因為去到某個歲數咧，佢隻腳咧會冇力。咁除咗將個機咧放喺佢哋頭先我話腰位之外咧，如果能夠幫佢做埋呢一個咧，就會令到佢哋咧嗰個臀部咧係有力啲嘅。今日咧我哋已經用咗不同嘅人啦，包括有腳患嘅啦，係啦，冇腳患嘅朋友啦，我今日都同佢哋試咗啦，係啦，就發覺咧，喂個臀咧即刻咧係有彈力咗嘅，係啦，咁所以做法好簡單，大家只需要準備 activating gel 啦 ，OK， 係啦，咁然後咧就擠喺你嘅上半下，咁我哋最主要做邊度咧？就係你嘅上腳掌嘅位置，包括你嘅腳趾啦。如果可以，如果你兩部機咧，我會建議大家做埋腳面，係啦，腳趾同腳趾之間嗰啲跟腱嗰啲位，係啦，咁咧你因為嗰度咧亦都會影響你踩地下用嘅力度，因為你找唔找得緊咧？你搭唔搭得實笪地咧，其實同嗰個你個腳掌係好有關係。咁大家做法好簡單嘅啫，擠咗啲 gel 啦喺你嘅腳底啦。咁然後咧喺腳面咧，我都會建議大家你可以放喺個的個位啦，開機係啦。咁咧你就捽一捽你腳面呢啲位係啦。咁你捽一捽佢。咁如果比較差嘅朋友，我會建議大家過埋邊度咧？腳同腳眼之間呢個。係啦，呢個位好緊要，我哋嘅淋巴啦，係啦，同埋咧通向腳掌嗰個血氣嘅。咁另外個機咧就會喺呢個位啦。好快係點咧？嗱，兩部機咁樣夾住啦，你上邊咧可以推鬆腳同腳之間嗰啲骨罅位，最好咧就拉到過咗腳眼中間呢一個啲淋巴結嘅位嚟嘅。咁呢個係我哋身體淋巴嘅反射區嚟嘅喎。咁你最好咧就過咗去，等啲血流得好咗 ，OK。然後咧你可以放住呢部機啦，你做幾下，好似我咁，係啦，大約10下左右啦。通咗啲位之後咧，你就可以做後邊，因為等啲血供到落嚟。咁我哋最主要做邊度咧？其實就係我哋踩地啊嗰個軟位啊嚇，我哋個防震位。咁大家咧可以喺個腳趾嗰個罅嗰啲位，係啦，咁你可以咧咁樣。左右搖佢，同埋上下拉 ，OK， 係啦。咁然後咧鬆咗之後咧，你可以慢慢咁樣打圈，咁啊重複呢個動作，上下，咁你拉落嚟，係啦，上下，大家會見到啊，嗬，係啦。然後咧你可以慢慢喺呢個位咧打圈，咁係好舒服嘅，係啦。上邊嗰部機咧你可以撳住。咁然後咧做完之後咧，大約你做4-5分鐘啦。你再開機，跟住咧就將佢由上至下，由腳趾上邊咁樣掃翻上邊咧，你就如果你 OK 嘅就可以兩部機一齊咁由腳趾一路呢個咧就掃上去，呢個就掃去腳踭後邊個位，係啦。咁咧就做起碼做10次1分鐘，慢慢咁掃。咁就 very good 㗎啦。咁做完一邊之後咧，你不妨測試一下，話俾我知，打下你個臀位有冇感覺彈性咗咧？係啦，今日我哋揾 Ivy 姐試咗，好正喎，感覺到啊，係啦。咁然後咧，大家可以不妨話俾我知，
咁你最緊要咧，你做完之後咧，你亦會發覺你踩落地啦、行起上嚟啦，會舒服好多嘅，因為個腳嗰個位咧，再唔會咁樣，好容易嗰個膝蓋會扭咗，係啦，因為好多朋友咧就會扭咗，所以硬係咧好唔到，或者你下邊已經冇力啦嚇。咁仲有一樣嘢咧，做完之後咧，尤其是如果係長者啦嚇，咁佢做完之後咧，你可以用準備一條毛巾，除咗鋪之外咧，你可以好簡單，即刻成隻腳印一印，就唔使驚跣到啦。係啊，又特別咧，如果你幫長者做呢個動作好緊要。咁當然幫佢哋點啊？搽晒佢啦，係啦，因為對我哋嘅成個嘅淋巴管道係非常有幫助嘅喎。OK，咁啊，靜聽大家嘅戒音。